凡年滿75歲，都可以向社會福利處申請55蚊嘅老弱援助金。爸爸，我去街。咪咁嘢啊！世界唔好啊！咪行住，我閂咗個電視機先。我去啦。好，拜拜。早啲翻啦。哦。老陳，其實我話有陣時真係做金魚就好過做人嚇。嗱，最低限度佢唔使休息，唔使休住先啦，係咪？你而家休息休住咩？咁又唔係嗱，我哋啲做政府工嘅咧，55歲就要退休㗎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如果係冇退休金嘞喎，都好麻煩㗎喎。嗱，所以而家政府話一個人到咗75歲咧，就可以申請55蚊嘅津貼，咁都幾好㗎。55歲退休，75歲先至得到津貼。如果你冇退休金，嗰20年就襟得你捱啊！咁啊，都好過冇啊。計我話差唔多啫。啊，老爺啊，係咩啊？俾100蚊嚟。咩事啊有？你做咗件褸，而家人哋送你啦。嗱，老仔你見啦，成條紅衫魚游咗出去啦，唔係你仲話55蚊夠啊？搭車都未夠啦。咁你成日坐的士就梗係唔夠㗎啦。嗱，其實一個人到咗75歲，如果慳慳地咯喎，55蚊梗夠㗎。嗱，政府就梗係請啲專家翻嚟研究過，咁啊計過條數夠啦，咁先至俾你㗎嘛。咩夠啊？阿財啱。老徐咧就話政府俾55蚊嗰啲75歲嘅人就夠使㗎咯喎，你話係咪啊？邊度夠啊？香港生活指數咁高，55蚊點夠一個人一個月捱喎？係啊，點會唔夠啦嚇？我就話夠啦嚇。你夠唔夠啊？嗱，我話你聽啊，其實而家香港嘅人咧就習慣咗享受，咁啊所以咧就話唔夠嘅啫。其實一個人到咗75歲咯喎，就唔會受咩物質引誘㗎啦嘛。梗係唔使食飯㗎。係，咁啊但係食麵包都可以過得日嘅啫。唉，刻薄自己啲啩。點會咧又係？老徐，你好肯定話55蚊就夠一個人使啊？係啊。福啊，福，計你話55蚊夠唔夠一個人一個月使用啊？食西北風飽嗰啲又怕會。點會咧？唉，真係。嗱，咁我要同你計下數啦喎。55蚊一個月，圍起上嚟就即係過百銀錢一日啦。夠啦，夠啦。聽日就禮拜啦。咁我就俾過百銀錢過你。如果你夠使嘅咧，我哋三仔爺就輸100蚊俾你。唔夠使，你輸翻100蚊俾我。哦，咁啊？點啊？咁唔敢謝？點啊？我唔敢制啫，就咁啊，賭我啊，賭啊，好啊。一言為定啊！一言為定。出發。係。咁樣喎，過百銀錢用咗一日，人哋請飲請食計埋呢條數。仲有啊！你唔好講俾外邊人知道啊！人哋請你唔計數㗎。係咯，係咯，係咯。嗱咁啦，由聽朝早起身嗰陣時收計，到後日你起身為止。嗱，老仔，係啱，揾到你。嚟，喂，嗱，你睇住啦，呢一餐咧就係我嘅早餐嚟㗎啦。嗱，1隻蛋，2隻蛋，3隻蛋，多士我唔食啊嚇。就咪呢，同我開杯咖啡。喂，咖啡都要錢㗎喎。哦，你咪咁勞嘈住，你嚟啦，嚟睇住。嗱，我呢樽咖啡咧就6蚊啦，就可以開得40杯，咁啊即係咧就每杯就毫半子，係咪啊？唔使落糖又唔好落奶。得啦。我呢啲人係好公道嘅，係咪啊？仲有係你嗌。哇，福哥，這剩腿啦，喂，老徐。係。報紙都2毫紙份啫喎。2毫咪2毫啦，物質享受可以冇，但係精神食糧冇就唔得嚇。喂，你哋過嚟食下煲啲燒鴨粥好香啊！嚟食啦你。阿財啊，叫埋單過嚟食粥。哦，好粥食添。喂，食粥啊！帶同買麵咩啊？燒鴨粥啊！又香又甜點啊！哇，好香！嚟幾香喎！入嚟都睇啦！哇，好香！哇，呢幾多料㗎喎！梗係啦，嚟傳啦！老豆你先啦。嚟啊，老嘢！好手勢啊，知你。好多醫生過嚟睇。係啊。全貴。點啊？啱你啊！時間。阿陳生你食。多謝，我食咗早餐。唔係啩？咁早啊？咁早啊？喂，老陳啊，你幾仔爺唔好成日咁睺住我好唔好啊？我哋唔係睺你啊，不過冇街去啫嘛。咁而家煮唔煮飯啊？食飯你襟計啦。點樣襟計啊？我自己煮噃，幾毫子斤米啫嘛。你電飯煲用電啦，電費唔平啊。
仲有啊，我同你計下數先啊。大排檔白飯都3毫子碗啊！就算你唔賺都要2毫子成本啦。而且你仲食得幾碗添啊嘛？餸啦，我餸啊可以解決啫。嗱，佢攞呢啲職員食糧可以當餸噶啦。得啊 ，BB， 咩啊？你同我去3袋蒜蓉4毫子買2個麵包翻嚟。咁我啦。唉，做咩啫？你一陣間同我哋一齊食，唔好同佢哋癲嚇。哦，係你。喂，係啦，老陳，一陣間咧我就要去見一個朋友，佢又約咗我飲下午茶嘅。喂，老水嚇，你諗你喎，你一坐上的士就輸實噶啦喎。我坐巴士，坐的士係最浪費嘅啦，我認為。喎。坐巴士來回6毫子啊。咁可以行路啊？哦，一個人75歲仲咁行得？嚇，有邊條規矩規定75歲唔行得路㗎？得，一陣我實跟埋你去嘅。喂，老徐啊，我講明先嚇，你唔好要人請喎。你因為話明過8銀錢過呢1日噶噃。我知嚇。嗱，爸爸，麵包。哇！乜咁就叫做一個麵包㗎啦？係，咁就叫做一個麵包㗎啦。咁就算啦，有啲仲細啊。你可以唔食㗎。唉，咁啊老徐，而家去啊叫埋我嚇。老張，喂，老徐，有咁遲㗎？係啊，喂，我已經叫咗嘢食㗎啦。今日我老婆咧就晏晝煮生飯，搞到要而家食過，我唔搏命食就搞啦。係啊。生要咩咧？喂，呢度啲鐵板牛柳幾靚㗎？係。做咩？冇，我近來咧有啲消化不良啊，唔係幾着食嘢㗎。喂，OK 啊，咁啊冇嘢飲嘅。哦，飲呢本。哦。啱啲奶昔啦，呢度奶昔整咗幾香㗎。係咩？係啦 ，OK。奶昔啊，幾多錢一杯？2個半啊！哇，乜奶昔都要2個半一杯咁貴啊？全香港嘅奶昔都唔會平咗去邊㗎啦，阿生。咁檸檬七喜咧？1個半。哦，咪咁孤寒啦，老徐。唔係孤寒啊！你個問題就係，喂，今日我請你，定啲嚟啦。你請唔請都係咁話㗎啦，你唔明白㗎啦。喂，咁博傑啊，我如果唔愛檸檬，怕唔使1個半啩？咁7毫啊！喂，咁我唔要杯都7毫。你唔要飲筒都係7毫。好，出嚟啦！太好辣啦！哇，嗰啲牛柳真係冇得彈嘅。喂，唔好係啊嚇！呢度啲三文治都幾靚㗎。好嘅，公司三文治3蚊客㗎係嘛？3個半啦，就至起價啫。老張，我有啲唔係幾舒服，我走先啦嚇。喂，今晚買咩邊隻未編定喎？我唔買啦嚇，你自己買啦。嗱，啲7毫子汽水錢嚇。係，得我請你咯嚇，濕碎。你請唔請都係咁話㗎啦，我啲7毫子係算做使咗㗎啦嚇。你話咩話？我第日先同你講啦嚇。點啊，老徐？翻屋企啦？係啊。咁你自己去啦，我仲同老婆買啲嘢。唔睏我啦。慢慢捱咧。要邊啊？問咩嘢啊？老友啊，揾隻燒鴨俾食下嚇。快啲喎，快啲啊！喂，得未啊？
5個6啊，5個6喂，唉，係5個6。對唔住啊，老友，我唔記得袋錢，聽日先至嚟幫襯你嚇，對唔住。喂，切咗啦噃，唔好點得㗎？俾錢啦！羅啊！呢隻雀仔咧，原本喺海闊天空任鳥飛，今日要困住喺呢個牢籠嗰處咧，真係可憐啊！不過老崔你唔同，你本事啊！到而家為止，你只係使咗1個4毫半，咁啊即係仲有3毫半紙剩。點樣講？你估一個人淨係要講物質享受嘅咩？精神生活緊要啊嘛！喂，水啊，有人撳門鐘啊，開門都冇力啊！邊個啊？揾邊個啊？先生，我哋係為你帶嚟一個福音。唉，我唔信教噶。唔緊要啊。宗教係自由嘅。我唔得閒啊。我哋用幾分鐘同你傾下啫。入嚟啦，入嚟啦。邊個嚟啊？喂！喂，阿老陳啊，佢哋話嚟傳教噶噃。我哋將福音帶俾人。冇你咁好氣啊！各位姓啊？我姓徐啊。徐生，你個樣咁疲倦，一定係有原因嘅。你講得啱啊！我睇你一定係俾物質嘅慾望拖累，你應該着重我哋嘅精神食啦。啱啊！呢句絕對啱啊！我而家可以講你知點樣可以享受天堂嘅幸福。朋友，你唔使講啦，佢捱多一陣啲咧就去噶啦。一個人要過啲簡單單嘅生活，要有啲好好嘅精神食啦。咁精神只會得到安樂，精神得到安樂就係接近天台嘅第一台。你明啦，你明啦。不要憤怒，走啦！不要粗暴。除啦，扯啦，不要用武力。不要激氣。食飯啦！今晚我特登整咗你最中意食嘅餸。哦，蒸石斑鹽焗真乾係咪呢？係啊，你最中意食。電視要收費喎。邊個話？其實你都唔使免費㗎嘛。多嘢我食㗎。呢個唔係 TVB 啊。三鮮啦已經，辛苦啦嘛你。你中意食就得啦。如果要整呢種霸王雞呢嚇，就要1隻斤半重嘅肥雞，同埋呢係1塊薑用嚟切絲㗎。你唔使笑啊！我咧，我贏緊你㗎。我而家咧就使咗1個4毫半，仲剩翻3毫半。我今晚最多捱埋麵包頭嚇，咁我聽朝早咧就成條紅衫魚攞咗你嘅過嚟啦。你捱埋今晚先至同我講啦。老陳啊，阿福哥，喂，你哋出嚟。又做咩啊？咩事啊又？嗱，你哋今晚咧就親眼睇到㗎啦，我就冇食到晚飯嚇，淨係食咗3毫子麵包啫。咁我而家就剩翻豆零嚇，好啦，我瞓覺，瞓醒一覺咧，我就贏緊你啦嚇。阿腿啊，你剩翻豆零啫喎。係啊。你一入房瞓就輸緊。點解？你間房200幾蚊租啊？咁瞓一晚即係2個零啦。2個零啦。得，我唔瞓房，瞓梳化。喂，梳化我瞓㗎喎。我開咗馬就瞓冷巷。咁都唔得喎！而家就算住床位啊，碌架床公價上層45蚊，下層就50蚊，包電唔包水。計起嚟啊，一日個零啦。咁啊，咁我瞓邊度啊？你諗你啦。得，B B，我攞個枕頭攞張氈出嚟。等到鬼啦！嗱，我咧就去瞓門口咁門口幾錢先租？免費。咁得啦咁我咧就瞓門口，你個100蚊就輸實啦，係啦，你個100蚊咧？隨時待定啦。咁拎咗嚟先啦。嗱，我今晚出去門口瞓一晚，咁樣瞓醒之後咧，聽朝我就拎呢100蚊去飲餐豐富嘅早茶。B B，我叫你唔好咁夜瞓噶啦嘛。外面啲風犀利得滯啫啩。你睇佢塊面。風就唔犀利，啲飛仔犀利啫。你俾人劏死我啊，爸爸！唉，唔好提啦。
嗰100蚊都俾佢攞咗去咯。喂，你嗰100蚊俾佢攞咗，點解塊面又紅又黑㗎？就係嗰班衰仔啦，佢打我幾錘，又刮咗幾巴添啊！喂，阿腿啊，你有100蚊俾佢，仲要刮幾巴？唉，佢哋話佢話舊陣時咩100蚊咧就得㗎啦，而家起咗價喎，唉！啲飛仔而家同地價起齊啦。梗係啦，而家芽菜仔都賣過6銀錢斤啦。哎呀，我唔得閒同你講咁多廢話啦，我瞓覺啊！唉，慢慢啦。阿腿啊，前後差我200蚊㗎啦咩話？喎，支票都得嘅。係啦，第日一齊收租先計啊。